5號210蚊，210蚊啊！5號210蚊。雞有雞味，魚有魚味，牛有牛味，蝦有蝦味。你今日食咗咩味？大家好啊，我係阿肥，我係阿愛，又嚟到新一期嘅食玩粉調查。今期咧，我哋就嚟到北角啦，上一艘好特別嘅船名叫做洋紫荊。咁我哋上去做乜嘢咧？就係食一個榴蓮放題啊！咁呢個榴蓮放題咧，時間唔係好長嘅，食90分鐘。但係咧，佢又聲稱咧食好多唔同品種嘅榴蓮，有5種，最重要係5種都聲稱話係可以任食嘅喎。同埋咧就係由馬來西亞直送嘅，但係不過咧個時間即係食90分鐘嘅啫。而價錢咧係幾錢啊？每位咧就638蚊一個，都幾貴好似。係啦，咁當然啦，我哋係經永安呢個旅行社買嘅，咁佢就會有啲折扣啦。咁樣咧，佢有個特別優惠咧，就係會減84蚊嘅。咁另外咧，我哋都用咗啲積分去扣減。咁減完之後咧，每一位咧就514蚊嘅。514即使折完之後都覺得有啲貴啊！好貴啊！我哋都係第一次食呢個榴蓮嘅放題啊！係啦，咁時間咧就係會由4點鐘開始啦。咁依家都差唔多3點半㗎啦。咁係時候要準備上船㗎啦。我哋調查之前咧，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同埋撳埋隔離嘅鐘聲。咁樣出新片嘅時候咧，大家就會第一時間知道啦。調查開始。I feel fire, feeling of emotion. I feel fire between you and me. I feel pressure, feeling of emotion. I feel pressure. All of my time, leave me behind. Coming over me, so don't be wasting electricity. I feel fire, feeling of emotion. I feel fire between you and me. I feel 好啦，咁我哋已經坐上船上面啦。咁其實咧，佢一開始咧就已經會好快就已經開船啦，因為4點鐘開船啦。咁開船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就會出面咧就有人介紹下呢個嘅食放題嘅方法啦，同埋咧可能有啲咩唔同嘅品種啦，同埋有啲咩機構聯合搞呢一個課題。係啦。咁另外咧，我覺得最貼心一樣嘢咧，就係台面上咧係有個指示嘅，話俾你知咧，榴蓮咧唔可以夾埋啲乜嘢一齊食，就係呢個啦，就有可樂啦、牛奶啦、海鮮啦同埋酒。貓山王叫啲乜嘢？好啦，咁我哋就聽一聽佢介紹。睇嗱，全部我哋今日船上面嘅榴蓮，知唔知係邊個地方嚟嘅？係啊，每一次我覺得呢度好似邪教咁啊！我講完呢個咧就係緊馬來西亞咁樣。係啦，咁馬來西亞嘅榴蓮同埋你哋平時可能喺超級市場買到嗰啲金枕頭有咩分別啊？有咩唔同啊？冇咩唔同啊？咁使乜食咁貴啫？食晒舉手睇下，哇！真係好貴，犀利喎真係。好啦，呢一另一隻嘅正咪？咁啊飲啖水咯喎，飲啖水，大家慢慢品嚐，清一清個口先，清一清個味蕾先，好緊要啊！飲啖水。我等咗半個鐘咯喎，都仲未開始有啊？係咪有啦？唔知喎，都仲未嚟到喎。終於嚟啦！終於嚟啦！終於嚟啦！終於有啦！哦。終於嚟咗依一份啦！咁每人就會有一份呢啲先嘅。咁其實咧，佢嗰個都有個司儀啦，即係都講解一下食邊一隻先咁樣嘅。咁但係咧，因為佢都速度比較慢咗少少，即係咧佢由4點零鐘到啦，跟住之後咧而家大概4點半咧，我而家先至有一兜咋。佢有分次序㗎。係。佢話咧先試紅色先嘅，因為紅色會應該係淡少少。咁紅色係呢個 D101嘅紅肉。OK，另外咧，紅色係嘛？就係啲淡身少少係咪？我覺得咧佢幾有趣嘅係咧，每隻榴蓮都幾凍下嘅喎，冰凍嘅喎。睇下今日個反應幾長咧，我哋就拍。因為咧係清淡淡咁樣嘅喎，唔係好濃嗰隻嚟嘅喎。唔係，最重要咧，我唔係好中意啲金金地，佢呢個唔係好金喎。跟住咧，佢就話食一個綠色。綠色咧係 D13，佢話係甜啲嘅。咁我睇下試下係咪甜啲啊？確實係甜啲，而且有嗰種有少少酒香咧，再香少少呢個。咁跟住咧，
跟住到係紫色嘅，係 XOD24啊。喂，好似酒名嚟嘅喎，XO，你試下。係啊，我試下先。不過試之前咧要飲啖水先。睇下先。我見佢咧紫色呢個即係 D24XO 咧，佢嗰個色澤咧係會淡色少少喎。我覺得佢呢個咧啲肉係多啲澎湃啲，同埋佢會 creamy 啲喎，我覺得。我幾中意食呢個D24都幾好。有啲特別嘅味道㗎，同埋啱啱你講，但我中意啱啱嗰啲，因為佢覺得嗰種有少少酒香咧，係重啲、香啲。好，咁跟住之後咧，佢都有講話都可以食下橙色嗰個嘅。咁橙色嗰個咧就係 D197 喎。D197。即係貓山王嘅真係。貓山王啦，哦。哇！但係呢度咧真係咧都比較凍。咁但係咧，我都發覺咧，佢咧都唔可以出得切啲榴蓮啦，因為我哋咧其實都已經一段時間啦。咁而家咧時間係4:38，我哋都係仲係食緊我哋呢一盤嘅。呢個貓山王咧，比啱啱味道更加啲特別，係嘛？有種好似燒過啊、火赤過嘅味道，我覺得啫嚇。咁其實咧，佢呢個即係雖然都有略略咁樣講咗大概4款度啦咁樣。咁其實咧，另外咧，佢呢度書仔裏邊都會有講解到某一種嘅品種係有啲咩嘢特色咁樣嘅。咁但係咧，佢都會即係唔係話樣樣嘅品種都係而家呢度有得飲食嘅。但係有嗰5種顏色喎，咁藍色係咩嚟㗎？唔知啊，佢冇講。咁我試下藍色睇下咩特別先。呢個呢就比較深少少，藍色嘅啫。好似第二隻嗰隻喎。我覺得第二隻嗰隻咁啲喎。邊隻咁啲嘢？我其實未食暈咯。因為第二隻。我而家已經就係第二隻嚟嘅。即係紫色。綠色。綠色。但我中意食紫，即係嗰隻 D24XO。係咪有？有啦，我哋要食啦，我哋食。好。呢個係咩嚟㗎？呢個 D24。好，有呢隻呢隻，唔該。好，唔該。好，唔該。呢個係咩？唔知喎。呢隻係咩？呢隻黃色。問下佢。呢隻係 D24。呢個 D24。呢個 D24。呢個係 XO 喎，我中意食嗰隻。呢個係 D24嘅 SO。佢啱啱咧就嚟咗幾盤啦。佢啱啱咧，我哋咧就食完呢度本身一大盤裏邊有5款啦，咁跟住咧佢都會推咗啲車仔啦，咁跟住咧就會係類似 refill 咁樣，你睇下中意邊啲再夾落去你隻碟度嘅。咁我哋啱啱呢一盤咧就係咧佢 refill 咗一個係 D24XO 嗰隻嚟嘅，即係我頭先話隻色澤會淡色啲，但係會比較都叫做 creamy 啲，肉質會豐富啲，我自己覺得啦嚇。呢個係貓山王。哦，貓山王。話俾我聽，呢一嚿榴蓮製品好，唔該唔該。我哋而家今次係4點鐘啦，所以望出去呢個景觀都望得清楚啲咩大廈嗰啲咁樣。好，咁你又繼續望景，我又繼續食榴蓮啦。因為其實你食食會漏咯，你食食下都會漏咯，其實。咁你休息下先啦。享受你哋嘅榴蓮樂題係嘛？好啊，嗱，呢個試食遊戲咧，超過200種。我真係最中意食D24XO。好，第二隻有隻唔知咩。酒香味好重嘅。第二隻嗰隻。可唔可以 check 翻我啊？貓山王都係比較澀少少，所以俾翻你佢。超過200幾種㗎。我都係食翻我自己呢隻。都可以揾啱啦，佢就有一個咧熱嘅甜品俾你食啦。係咪熱先？都唔係都係凍嘅呢度。呢個咧就係榴蓮嘅急傾，佢係今日朝頭早先整嘅，我哋試一試。我未影相，但我想講下咧，其實咧真係要好中意食榴蓮，你先會入嚟呢度，因為咧真係只有榴蓮。因為第一只有榴蓮，同埋第二我想講一上船係勁大陣榴蓮味，係湧到個鼻度。點睇下佢？佢有黐啊，而且好似冇乜榴蓮味。唔知係咪因為啱啱食咗榴蓮味太過重，咁所以咧試我覺得冇乜榴蓮味。係啊，我都覺得係。同埋我覺得佢個質感唔係好蓬鬆嘅，就有比較實啊。除咗嚟有少少黐啊，真係食翻榴蓮嗰味。係啊，我都覺得係。咁我哋要繼續食啦。咁我啲核咧完全冇收手嘅。咁最後咧，咁睇下我究竟可以食到幾多粒呢個榴蓮啦。我好似暫時食好少啫喎。我食咗6粒啫喎，我已經買咗10幾20粒喎。
咗大約一半啦，個時間上都過咗一半。咁咧都反映咗少少問題嘅，就係咧佢嘅派送嘅榴蓮嘅速度啊，真係咧有啲嘢咧及唔上食嘅速度啊。所以咧變相咧，而且咧佢出嘅榴蓮咧係呢個船嘅後面啦，咁反而前面嗰度咧，前面嗰度咧就咧全部都冇乜榴蓮食嘅，變咗有啲人咧就會開始燥底啦。係啊，咁其實佢呢個價錢真係唔平㗎，一件到原價係600幾蚊一個咧，即係啲榴蓮係好似咁樣一粒一粒咁樣俾你嘅話咧，因為咁就冇放題嘅感覺啦。係啦，不過點都我哋都繼續食。係啊，我哋都要睇可唔可以攞到啲榴蓮。有冇榴蓮？即係要呢個放題咧，真係少少咧戰鬥狀態，即係要截住佢先啦，咁咪就乜都冇得食。要截住人咯，我又唔好意思，因為變相佢在後面少少啲人又冇咁樣樣。不過呢個唔使唔好意思嘅，因為你孖生話你唔啱食。好，都差唔多到尾聲啦，咁我哋都開始食到流啦。咁啊，佢都有出到啲榴蓮嘅，咁頭先食唔夠嗰啲咧都會繼續出嘅。不過但係你發覺佢咧最主要都係出貓山王呢個品種咯。係啊。其他品種都好似無差，就係出咗一次。係啦，咁跟住之後枕住都係貓山王咯。對於我麻麻地貓山王就都夠。但係如果中意食榴蓮貓湯，又不失為一個好嘅選擇嚟嘅。因為我覺得啲榴蓮咧次次出嚟都好夠凍啊，真係。係啦，不過佢哋嘅速度要再快啲啦，要。係啦，同埋要分佈得平均少少，諗辦法做得啱啦。去到最尾嘅時候啦，咪最尾嘅咧都係中後旬嘅時候啦，就派咗呢一杯嘅嘢出嚟啦，就係榴蓮雪糕嚟嘅。咁但係咧，不落咧就試榴蓮雪巴多啲，咁我都試一試。好啊，你試下，因為我覺得越攤凍少少，因為佢真係好似喺一個冰格度攞出嚟。即係冰咯，榴蓮雪巴啦，真係。但係榴蓮味真係好重嘅。但係咧入邊咧，除咗榴蓮之後咧，好明顯咧，即係有種奶香味。咁真係雪糕嚟嘅，好似。咁你話係咪真係好食咧？咁我就中意食原隻榴蓮多啲啦。係一啲榴蓮放題啊嘛，跟住食原隻榴蓮㗎啦，係咪？好啦，都差唔多接近到真係尾聲啦。咁佢臨尾咧都會俾咗一碗湯。咁呢個湯咧就係榴蓮雞湯。咁好似話可以下火，都試下先啦。其實咧係，我覺得一嚟到都幾香嘅，有種好補嘅感覺。係啊。我又反而唔覺得佢係清喎，好似薄薄地咁樣。咁基本上我哋食完啦，咁我哋實要總結下咧，究竟我哋食咗幾多粒喎？咁當然我唔知食嘅，有以核數嚟計算啦。咁我咧最初就食咗21粒核嘅，咁阿外咧就食咗，暫時已經食咗7粒核。咁另外咧仲呢度應該有2粒核嘅裏邊就，即係就9粒。係。喂，差好遠喎！因為佢一部分多數都係，因為佢一段時間多數都係出貓山王咯，貓山王慢慢地，所以我就同埋都流啊。係啊，有啲好流嘅感覺啦。係啊。好啦，咁佢咧喺呢個船咧食完90分鐘咧，我哋終於落船咯喎。咁我哋先重一下呢個榴蓮放題嘅價錢啦。咁呢個價錢咧，我哋就係永安旅行社度買嘅。咁折實咗之後咧，就係每一位咧就係514蚊嘅。咁其實講翻個優缺點啦。咁先講缺點。咁我就覺得有3個地方係需要有所改善嘅。咁第一個缺點咧，就係我覺得佢派榴蓮嘅速度咧係需要加快嘅。整個啲嚟講咧，應該係要加多啲人手去先得。如果唔係咧，一開始咧可能有啲地方咧，因為其實佢嘅台數都幾多下嘅，變咗有啲地方咧，其實可能要等到差唔多10零20分鐘先會開始有榴蓮食咯。咁第二個改善空間咧，就係我覺得佢個榴蓮嘅溫度啦，實在係太過冰凍啦，食唔到榴蓮本身嗰種味道，全部係一種冰嘅味道咯。3個缺點咧，我覺得就係咧，佢出嘅品種比較單一啊，佔咗70%時間以上咧，主要都係出貓山王呢個品種。係。咁都講下佢個優點啦。咁優點方面咧，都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體驗嚟嘅，因為我哋都未試過食過榴蓮放題啦。而且今次嘅榴蓮放題仲要喺個船上面嘅。咁雖然90分鐘咧，其實啲時間都幾倉促，都唔係太多時間可以睇到呢個景色嘅。咁但係我覺得都算係一個都叫做特別嘅體驗嚟嘅。咁另外而第二咧就係咧，我哋咧其實臨到最尾嘅時候都有啲人落船啦。咁但係咧，我哋咧都嗱嗱聲用少少時間即刻上面船上面再有一層咧，其實我都可以睇到呢個景色，影下相都 OK 嘅。好啦，咁係時候要俾埋個推介指數咯喎。究竟呢個榴蓮放題，你會俾幾多推介指數咧？
阿肥阿外推介指數70。 68。如果你俾嘅榴蓮品種咧係真係可以多幾款俾你任食嘅話咧，我會俾高啲分嘅。係，咁我主要分數都係覺得一個特別嘅體驗。好啦，咁以上咧就係我哋嘅推介指數啦。咁唔知觀眾們睇完呢個榴蓮放題啊，你哋又會俾幾多分數咧？如果你哋食完或者你睇完覺得幾多分數，不妨都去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啊！你哋會俾幾多推介指數？可能你哋覺得喂，可能食50分嘅嘢，可能有啲就會覺得啊，直頭滿分啦，有得任食，係咪？最重要一點係，正所謂咧，食物質素咧就可升可節，甚至可以突然毫無質素可言。所以大家記得因應翻自己承受風嘅能力，決定嚟唔嚟幫襯啦。咁今期影片咧就到此為止咯。而家都中意咧讚好分享，仲要訂閱我哋隔離個鐘仔。如果大家仲想知道我哋嘅最新動態，咁記得留意我哋嘅 IG、Facebook 令可以將你哋嗰啲邪美食放翻落去我哋開嘅邪惡美食關注組，所有嘅呢塊下面加介到啦。我哋逢星期2、5晚上10點出面嘅，咁下一期再見啦！哇，好燥熱啊！我哋翻去有啲降火嘅嘢先得。好啦，拜拜。拜拜。